Hello，大家好。今日係我 Kelvin 喺創業學堂分享呢個主題嘅，叫做假如沒有遇上 Amway 嘅。咁我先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叫 Kelvin Chu 姓趙嘅。我做項目管理嘅本業，咁就係工廠入邊嗰啲項目管理啦，負責跟 project 嘅。咁我有個13歲大嘅女咧，兩個11歲大嘅仔嘅。喺2021年咧，因為小朋友濕疹而即刻流出嚟。OK，咁圍繞翻呢個主題講啦。假如沒有遇上 Amway 啊嘛，咁先講翻我以前啦，未遇上 Amway 之前，我個生活係點？咁我做項目管理嘅，咁做咗都畢業之後做咗都20幾年，咁就都係咁啦，即係好多都係要翻大陸做嘢嘅啫，都係咁噶啦。我每個星期一就上廠度咯。咁我廠係遠啲啫，係喺上海嘅，所以每個星期一就坐飛機上海咯。咁做，咁通常禮拜五晚啦，落翻啦。有時忙啲嘅就禮拜六先落翻嚟咯。咁通常一個禮拜都係飛來飛去㗎啦，所以我人生都係忙到甩肺啦，忙到癲啦，都呢啲情況嘅。因為其實你飛得上去，跟住快想做啲嘢落翻嚟，翻香港。咁中途其實有時要去，除咗去內地之外，有時要出國海外啦，出去美國出去泰國出去越南有時喺內地又要跟客嗰啲組裝廠跟Render 嗰啲廠咁根本就冇乜短期嘅。每日都係開會因為我 project 一定要開會嘅，所以開會係點啊？話俾人聽我哋 project 嘅進度嘛，話俾內部又好，客又好嘅進度又好，話俾內部你應該點跟 project 應該有啲咩要做，話俾客我哋嘅進度。都係睇報告追進度講電話講 conference call 生活就好似永遠都冇得停淨係得做工作兩個字唔係真係 Amway 嗰隻做，係真係工作做成嗰隻做。結果點？結果咪出事咯，身體出事。咁出咩事咧？我記得嘅有一次，其實喺外國出差去美國嘅，嗰陣時啱啱飛過去，通常前一晚我哋都會盡快食完時差啦，咁第二朝我哋先入廠去公司嘅。但係第二朝先發覺，咦？點解我會聽到鬧鐘聲嘅？因為我轉身先聽到，咁先發覺，咦？原來個鬧鐘喺度響住嘅，我都聽唔到。我嗰陣時係左邊俾震動壓住咗，我轉身嘅時候，左邊開始聽到啦。其實我就發現啦，我原來係右邊耳仔聽唔到。咁嗰陣時都好驚嘅，點解會咁樣？但就即刻上網 check 下啦，因為呢個就醫生嗰啲乜都唔識㗎嘛。上網 check 都睇到突發性耳出衝耳仔中風都係呢啲咁嘅症狀。突發性耳失聰都睇咗網上係有辦法醫治嘅，我哋安心啲嗱喺嗰度做完晒啲嘢就翻去啦，因為都一場去到冇理由就咁即刻走㗎嘛。亦都其實我淨係聽唔到嘢，都冇乜其他問題嘅。揸車講嘢我完全都係冇影響嘅。翻到香港做個檢查啦，揾耳科啦。耳科同我講好得意喎，問我你係咪真係突發性耳失聰？我又唔係嘅咩？我又唔知喎，總之我突然間覺得聽唔到嘢咯。醫生話都可能有其他原因㗎，但係咧如果突發性嗰隻咧，就即係濕咗啫。佢有啲藥咧可以幫到手嘅，但係嗰啲藥咧
就好傷身嘅，對身體傷害都幾大。但若果能夠救到你耳仔，呢個傷害都應該好多人都會選擇會做。但係若果你唔係留發成電一衝，你又用咗呢隻藥咧，係有啲戇居嘅，即係傷個身又對耳仔冇幫助。咁我真係唔知喎，係咪？咁我之前我都有少少覺得係應該係差啲嘅，但係嗰陣時我一路認為係咪叫咩？可能有啲意思啊，點樣樣。咁醫生話：如果你唔清楚決定唔到，我可以同你做多啲詳細檢查嘅。咁就選擇咗做 MRI。咁後來先發現原來真係唔係咁耳仔痛，真係多謝咗呢個醫科嘅等我捱少咗劑藥唔使傷身但係俾咗個噩耗俾我啦。原來唔係耳仔問題係個腦入邊有問題因為腦入邊有個腫瘤壓住咗個聽覺神經，影響到聽力嘅。當時我就呆咗啦，冇搞錯，點解係我我咁後生點解會咁嘅咧？即係我成日覺得我都仲好健康嘅，冇乜嘢，行得走得咁樣。醫生又同我講叫我多啲休息叫停一停。我話咩你呢個腫瘤咧，其實都幾大，應該就唔係一時三刻造成嘅，應該都好多年累積翻嚟。跟住同我係講，放咗啦，唔通我真係嗰啲叫咩積勞成疾我突然間啲粵語片嗰啲咳咗合跳嗰啲情景我湧晒出嚟嗰刻我睇過我先開始發現原來咁多年我一直都冇真正停過好似真係第一次逼自己靜靜地坐低諗下，你咁搏命為咩咧？當然都係為生活啦，為賺錢啦，絕對唔係為咗成功感啦，咁都係得成功感。好彩經過咗啲波折最後咧都揾到個醫生幫我切除。其實波折其實都好大下嘅，一開始咧我見咗好幾個醫生，都係腦科醫生都係話我腫瘤大得滯唔可以一次性切除即係話開咗個腦切一刀埋一刀啫喎，七成八成咁咁剩翻嗰幾成咯，就合翻埋個腦，再用放射線甚至伽馬威伽馬射線再射入去，枯萎盡大枯萎咁樣慢慢消滅。嗰陣時我聽完之後，哇！簡直係恐怖我係唔敢接受呢個方案嘅，好似無了期咁樣咁就繼續去揾醫生嘅，直至我揾到個醫生，佢好有信心咁同我講你嗰個腫瘤咧壓住個聽覺神經，我睇過個片，因為係個 MRI 其實可以轉嘅360度咁轉嘅，佢睇得好清楚嘅。其實佢就話呢個腫瘤好乾淨咁壓住個聽覺神經嘅，係好 clear 嘅，佢係有信心同我一次過 cut 咗出嚟。佢同我講有信心嘅，OK你可以考慮下幾時做或者做唔做。咁有啲人選擇唔做嘅，即係兩個完全都有嘅但係話最重要你係唔知道個腫瘤係良性定惡性因為惡性咧就即刻冇㗎啦嘛。而家又冇乜冇事冇講你唔攞走佢咩？由良性轉化做惡性嘅時候有其他嘢發就仲大件事㗎啦。都冇考慮好耐冇幫呢個擺咗入都係自己做咗佢嘅因為始終好大嘅影響喺度，無論好處咁樣
到影響到聽覺㗎嘛。再大啲嘅話，個腦限啊咁樣你都承受唔到嘅。另外都要讚下呢個醫生嘅，除咗佢睇到呢個狀況之外啊，其實係睇到我前面呢度，佢叫做三叉神經節，係都有另一粒腫瘤，係，但係相對地係細好多好多。嗰粒係暫時未有影響嘅，但係睇到係有。咁個醫生都好主動提出嚟，呢個你哋開得腦就同佢切埋啦。我聽到之後，我都好用，呢個醫生咁好嘅，即係開腦切嗱及埋啦，已經意外嘅啦，佢仲好有信心咁講話可以切埋，價錢一樣嘅，佢點都係開腦幫價錢㗎啦。最危險嘅都係開咗腦㗎嘛，你話因為控制嗰啲咩腦啊各樣啊，佢仲好計咗好詳盡嘅，你咧傷口咧就喺呢度，喺你後面呢度咧開一個大概5蚊雞咁大嘅窿，喺度轉個窿，咁喺入邊做啦，做完晒之後咧，總之你嘅傷口就會喺呢度淨係見到嗰個花嘅啫。你如果唔想俾人見到咧，留長啲頭髮遮住㗎啦。咁我覺得唔理佢啫，我就短頭髮，所以有人睇到嘅。所以呢個醫生我真係好記住佢。所以之後有朋友都問我，嗰陣時點解決嗰個問題咧？都介紹佢見呢個醫生啦。因為有其他朋友都有呢啲症狀類似啦。嗰次真係呢個之後咧，總算係大步攬過咗啦。切咗出嚟之後，個腫瘤即係都係良性嘅，係良性嘅。咁就係處理大步攬過。呢個係幾我想翻以前，諗翻以前咯，自己呢個好似好順利嘅。即係一路其實都係一路逼住自己，甚至連健康啊、家庭啊都理唔到咁多。同時間其實我小朋友都有其他問題嘅，頭先都提過我小朋友有濕疹啊嘛，後尾先認識到係出內內，但未認識之前係點咯？一開始冇乜嘢嘅，可能一大兩大嘢，紅紅地，咁睇下醫生查下藥膏，點知越嚟越多大嘅，手腳都有啲，主要係啲節位咯，我小朋友係最嚴重其實係左腳眼嗰個位嘅，嗰個位紅得緊要咯，同埋夜晚小朋友會拗到出血都係呢個位。有時真係拗到出血，第二朝問到你都喊嘅，因為佢都係忍唔住拗到痕，成場都係要做嘅。對小朋友情緒都唔係幾好啦。大家即係實在次次嗌嘢食你小心啲啊！你又唔食得呢樣，唔食得嗰樣，咩海鮮我都唔敢俾你食嘅。就跟住我哋反覆試咗好多嘢啦，又中醫西醫又飲食調整效果都唔係幾理想，成日都反覆。小朋友又好辛苦，一個人。得個擔心咯，聽到有咩方法新嘅，我之後去試嘅，冇去試嘅，都一路都冇解決。直到有一日咧，太太認識到佢問阿 Hannah 同我哋分享咯，因為佢個仔係俾佢個仔醫治嘅問題，話嚴重過我個仔好多嘅，佢發面都爛埋嘅，住嗰陣面都爛晒，好慘嘅，笑都唔得嘅。笑都會爆開，行路要我哋行，佢係跳嘅，跟住最重要，聽係佢咁嚴重，都用流催淚呢個營養調理方法可以搞掂。嗰陣時聽完就話我哋好有即係曙光嗰陣時話，
橫掂我哋都試咗咁多方法都唔得啦，都冇其他方法㗎啦，不如試下咯。咁啊真係估唔到，跟住我小朋友咧就幾個禮拜到，佢就開始紅燒咗好多㗎啦。咁去到2個月左右，跟住連條都退晒啦，皮膚紋路全部追翻嚟正正常常。所以我哋之後經過呢次經歷咧，我哋覺得正式嘅認識到啊，原來牛吹牙唔單止係一個產品嚟，而係一個方法，有理念咁樣去真正去改善健康。喺嗰刻咧，我哋對 Emily 啦，對牛吹來咧啲信任真係建立咗好多，因為我哋親眼見到我哋身邊嘅屋企人去改善嘅健康。咁改善咗我身體健康之後，我太太梗係好鼓勵我改善埋我啦。咁又已經算係逃過一劫啊！做腫瘤嗰單嘢，咁佢話：喂，其實仲有好多問題嘅喎，因為一 check 嗰個 Emily 一 check 嗰個內臟脂肪去到14，哇！我手燈咁樣，即係好似個醫咁140，哇！我話哇，即係驚內臟脂肪又唔知塞咗邊度，塞心臟嘅心臟病，塞到腦中風，啊，同埋佢又本身有血壓又偏高嘅，窒晒界嘅，膽固醇又窒界嘅，佢仲要我仲有嗰啲睡眠窒息症好多年㗎啦，由打鼻鼾去醫院 check sleep test 係有去到窒息程度，我而家去到要戴呼吸機嘅每日。咁之前我都覺得人老即係人大咗就有呢啲毛病㗎啦，就覺得好正常啫。但係當我經歷咗腫瘤之後，覺得健康重要啲，再落去嘅話就再嚟多一劫都唔知過唔過到嘅。所以都聽老婆話啦，就去調理啦。都好多謝阿 Hannah 同 Rebecca 嘅，佢哋都好細心，亦都好幫忙咁介紹body fit 幫到你㗎，body fit 啲食譜案例，好多人都可以改善到健康啊，脂肪肝啊，咩血壓啊，全部都可以有機會改善到嘅。你想見到啦，我減肥前減重後瘦咗幾多圈嘅，尤其是條頸啊，我條頸瘦咗一圈之後，其實喺嗰個鼻鼾個狀態好好多。我試過有1-2日特登唔帶個 GoPro 睇下情況，我第2日係冇頭痛嘅。我之前係會有頭痛，或者係瞌睡咁樣嘅，企喺度都瞓着。以前因為其實係夜晚又有缺氧情況，但係而家咧，就算冇帶，我都係冇帶呼吸機，我都精神嘅，頭亦都冇痛。但係仲有鼻鼾，所以我哋有帶呼吸機，第日又唔想做屋企人去飲。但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就更加了解到有出來唔係自己補充緊嘅，而係有一個新嘅方式嚟調整咯。同時 Rebecca 咧亦都好堅持，我都好感激佢嘅，好堅持咁跟進我。佢邀請我哋聽同佢講咗啦。當然一開始我唔明啊嘛，我就唔係好聽話嘅。佢嗰時我講佢嘅，我話唔得閒啦，忙啊，忙都忙我，其實忙咩嚟？冇咩忙嘅。邀請咗一次去同埋大健康商機，因為徐醫生講嘅。我嗰次聽完之後就明多咗。我之前聽到啲都成日都賺健康賺錢，但係我聽到啲係唔係幾明。喺呢度聽完之後明多咗好多，真係感覺到係賺健康，例如我賺到啦，賺健康之餘仲可以賺錢賺時間嘅。當然係話你建立咗呢個被動式收入之後，除咗賺健康之外，仲可以賺錢賺錢咯。仲可以建立到呢個被動式收入。你自己之外，仲有幾多個小朋友可以傳承俾個小朋友？點解唔試下咧？
因為其實之前都冇任何一個行業我認識嘅係可以做到呢樣嘢，所以喺2023年實在開始或者呢個第二生意已經踏咗呢條路。咁我加入咗之後，我嘅人生觀開始改變咗好多啦。喺健康方面我認真多咗學習，點樣去改善自己健康，因為都教咗我，喂，你係做呢個健康產業，佢自己都唔健康，你行出嚟都冇力啦，係咪？所以更加着重改善咗自己健康先，賺咗健康先啊。財務方面都而家一步步開始建立呢個收入。當然一開始唔係好快嘅，唔快嘅，但係見到進步咯。好似我見到呢個手比較貼切啲之前幾蚊嘅㗎，咁慢慢咁做上。雖然唔係話唔果樹但係呢個係呢個概念，真係會慢慢增長嘅。最開心係時間變得自由咗。以前我一個月喺屋企，可能而家5次6次咁樣，而家差唔多日日都可以見到，一齊食飯，仲可以計劃一家人去旅行，家庭氣氛又好好多啦。嗰陣時而家有啲病痛多個時間可以喺屋企陪佢哋，有啲咩問題或者想幫佢解決，大家都輕鬆咗好多啦。然後我仲識咗好多正面嘅夥伴，大家都好正能量嘅，會互相扶持啦，互相鼓勵。呢個我一路根本20幾年生意，都大個話都唔係咁多見到啲，所以有時我都諗翻，若果我幾年前係冇遇上 Emily，我會而家係點樣咧？會唔會係咪仲喺機場嗰度，每朝匆匆忙忙咁翻工，夜晚又匆匆忙忙咁樣翻返嚟香港，或者日日飛來飛去3更半夜先落機，跟住第二朝又去開會，咁樣都好大機會。又或者會唔會係仲要頭痛緊去覆診，佢擔心緊咁樣生活嘅話，會唔會又發作？咁又生第二粒血瘤出嚟咧，耳仔又會唔會有影響？又或者係喺屋企見到個小朋友，見到佢濕疹咁痛苦，又幫唔到佢喎，束手無策，淨係見到佢痛苦，即係心揦住咁樣。但係而家唔係啦，而家唔係啦，因為唔知我 M 點樣流出嚟，我自己健康有，我屋企人健康都講到先咗先，賺咗健康先，跟住我努力喺度建立，慢慢建立，賺錢賺時間，往呢一方向，可以人生變得有希望咗嘅。所以話呢度咧，就好鼓勵大家唔好俾恐懼阻止你去改變，話唔埋你一個改變就可以改變你嘅人生。喺呢度 Emily 仲可以珍惜身邊嘅夥伴，珍惜呢個平台，因為有時一個轉型嘅人就可以改變咗成個人生。所以咧，因為 Emily 係一個咩？可以賺健康、賺時間、賺錢嘅生意。你只要肯踏出第一步，踏出你第一步，呢3樣嘢你都可以一齊擁有。所以我喺呢度咧，好珍惜身邊嘅夥伴，好珍惜呢個平台，因為有時咧，一個轉念咧就可以改變一個人生。
所以最後咧，我都好衷心咁講一句啊！好彩我遇上咗 Amy，改變咗我嘅呢個人生，唔使再過以前嗰啲咁嘅生活。好啦，我今日分享係咁多啦，多謝大家收聽，拜拜。